早晨啊！我而家喺意大利嘅北部啊，啱啱天光，用咗差唔多24個小時轉機嚟呢度，真係好攰，好辛苦。咁做嘢冇辦法啦，咁值唔值得呢？值得嘅，因為有值得試嘅車就值得去㗎啦。咁值得試嘅車係咩呢？就係法拉利嘅 Purosangue 啦，我再發多次音 Purosangue。試車之前講少少故事啦，咁我好記得呢，之前喺一個活動度，我問啲法拉利嘅工程師，喂，你哋會唔會做 SUV 啊？佢哋嘅回答呢就係，我哋係法拉利，我哋唔會做人哋都做嘅嘢，所以我哋係唔會做 SUV 啊。咁結果佢哋真係冇做 SUV 喎，佢哋叫 Purosangue 做咩呢？一部4門4座嘅超級跑車啦。情況係等於咩嘢啊？情況係等於我身邊一個咧，成日叫我唔好買咁多錶啦，你再買錶就殺咗你啊！咁啊，結果我買一隻地通拿翻嚟，咁佢又激緊我冇買錶啊！呢隻係計時器嚟噶嘛，咁啊係 SUV，淨係一部4門4座嘅超級跑車，大家定奪啦！翻查翻歷史啦，其實法拉利咧都做過好多4座嘅車款噶啦，比較熟啲就係 Lusso 啊、FF 啊、612啊，咁早期都有，總共有10幾部。而4門車呢，坦白講我真係未做過，但係呢，好多年前呢，佢哋做過一部車，係一部 concept car 嚟嘅，咁啊叫做Piana咁上下嘅發音啦。咁嗰部呢，實際又冇賣過嘅，咁所以 Purosangue 呢，的而且確係佢哋第一部量產嘅4門4座超級跑車。呢部車呢，而家已經喺我側邊出現啦，你睇下佢幾靚。can see some We'll start going uphill to Madonna del Campiglio for the driveway to mine, the next slide. And 第一眼見到嘅 Purosangue 咧，坦白講咧，比起睇相靚嘅，亦都冇我預期咁大部喎。睇翻資料咧，5米都唔夠喎。同埋有一樣嘢好緊要就係，我覺得好靚咯。坦白講，佢冇乜好多起晒角啊，好多風刀啊，但係你會感覺到唔使呢啲嘢都會好有肌肉感。最靚嘅地方咧，就係依份尾沙板，哇，拋晒出去咁，好有肌肉感。咦，我留意到一樣嘢喎，佢冇尾水撥嘅喎。咁廠方咧就話靠呢個氣流咧帶走啲雨水嘅。咁最靚咧，肯定係呢個好似回力刀咁嘅出風口啦。咁佢一路咧就連住個頭冚呢個入風位，再連埋啲眼頭燈嘅。咁意思咧即係話啲氣流咧就會由呢個窿穿過頭冚嘅頂，跟住帶落呢個窿，再吹落去，咁啊提升咗氣流效應啦，亦都話會令到前軸咧穩定性提高嘅，型得嚟又有 function，中意。作為第一部量產嘅4門4座咧，咁首先要介紹個車門啦。嗱，大家要注意啦，後門咧就冇一個好明顯嘅門把嘅，開門咧就喺呢度啦，輕輕 hold 住佢，道門咧就會自動打開。咁廠方咧就叫佢做 Welcome Doors 啦，即係我哋俗稱嘅自殺式車門啦。兩隻門打開起嚟咧，嗰個角度咧都相當之闊嘅，都幾肯定依架就係史上最舒服嘅拉里後座。中控台嘅佈局咧就大概同時下嘅296 SF90 差唔多嘅。都係一啲好流線型嘅設計啦，咁得意在呢，就係乘客席呢邊呢多咗個好大嘅 mon， 揸唔到車呢都好多嘢玩嘅。咁啊波箱槽呢都係而家沿用翻而家嘅新代設計啦。咁至於個尾箱方面呢，咁貴嘅車啊，梗係有電動啦。咁我問過廠方嘅職員呢，佢就冇呢個腳踢嘅功能。容積方面呢，正常擺呢就係473公升啦。咁你話好闊又唔係嘅，2個篋咯，4個人一齊去旅行就坦白講問地啦。後座係可以翻接嘅，但係廠方呢就冇交代過實際數字。我亦都問咗，大概係1320公升左右啦。平台底呢，亦都有個地方呢，擺好多雜物嘅。此外呢，佢嘅後座翻接呢，亦都係全電動嘅。咁呢度有幾個掣，你就可以翻接到後座啦。咁必要時用咯，冇乜人會攞架拉里嚟搬屋啊嘛。
咁啊，首先咧我就坐喺個乘客席度啦，咁我負責我側邊揸緊車嘅就係友好 Channel Edmund 兄啊。先講少少關於依架車嘅結構啦。咁廠方講咧，依架係一架全新開發嘅車架嚟嘅，暫時淨係應用喺 Purosangue 度，將來會唔會再投放喺其他車度就唔知嘅。呢個車架咧就係用咗好多鋁合金嘅結構啦，咁但係咧為咗補強佢嘅剛性咧 ，A 柱呢條橫梁啦，B 柱咧都用咗啲高剛性嘅鋼材嘅。要再輕啲嘅話，仲有方法用碳纖啦，成個車頂咧都係碳纖，但係成架車桿重咧都差唔多接近2.2噸，唔係一個輕嘅數字。咁用咩機器可以令一架2噸幾嘅車3秒鬆啲就踩到100公里呢？答案呢就係佢哋非常之著名嘅65度夾角6.5公升 V12 NA 引擎啦。嚟到 Purosangue 上邊呢，咁亦都有少少更新嘅。咁首先就係個氣缸頂啦，就係新嘅設計啦，進氣批啦、死氣批啦，亦都係全新嘅。咁佢嘅輸出呢725匹啦，700幾嘅牛頓米啦。喺2000轉呢個咁低嘅轉速咧，已經可以將80% 嘅扭力全部射晒出嚟，好癲好癲啊！點解要重新做過呢啲 intake 批同埋 exhaust 批咧？咁佢哋想平衡翻呢個扭力同馬力嘅需要啦。咁亦都要符合翻 Purosangue 嘅身份，佢要有啲少少日用性嘅，唔使下下爆下下爆。我哋而家喺車入邊聽到嘅 V12聲咧，坦白講，相比起812咧，唔係咁激情嘅喎。Edmund 兄而家係咩 mode 而家係？而家係 Sport Mode。Sport Mode， 我而家行緊，哇，非常之低轉2000轉，唔係話好察覺到啲好澎湃嘅engine聲嘅，係有少少死氣喉聲，有少少白白聲，完全唔炒耳嘅。咁可以慢慢欣賞佢嘅 Burn-Master 系統，呢個我一陣再講嘅。咁依副 engine 嘅擺位咧，亦都係特別嘅。咁廠方講佢叫做前中置嘅擺位啦，意思即係咩 engine 擺咗喺前軸之後啦，咁透過一條傳動軸，而波箱咧就擺咗喺後邊嘅，作呢個4輪驅動嘅。至於波箱方面咧，就用翻佢哋喺296同埋 SF90嘅8速雙離合器波箱啦。咁呢套波箱據廠方講，成個 powertrain 咧可以頂得順2000牛頓米嘅扭力，所以耐用性啊、襟嚼度啊，你又唔需要懷疑嘅。至於呢個4驅咧，廠方咧就冇清晰去交代佢前後軸嗰個扭力輸出嘅比例嘅，可以變嘅，可以撥多啲去前轆，撥多啲去後轆啦。咁都係根據唔同嘅路況自行調配啦。咁大部分嘅時間咧，佢都會傾向後轆嘅，咁令到你齋上嚟咧sporty 啲。咁呢部車咧，亦都配有呢個4輪轉向系統啦，慢速嗰時都係反向啦，超過某個速度時咧就會正向啦，咁增加穩定性啦。慢車嗰時就會提升靈活性啦。我哋而家喺呢啲咁嘅山路度領下領下咧，咁啊 Edmund 咧都係領得非常輕鬆，而我坐得出奇地唔會覺得任何驚慌。點解呢個 Purosangue 喺彎路上邊有啲咁得意嘅反應呢？事關呢架車咧就應用咗佢哋首次喺車款上出現嘅主動式懸掛，好似叫 Ferrari Active Suspension System， 係一道全主動式嘅懸掛啦。咁我喺試車之前嘅一晚咧，捉住個工程師係咁問，係咁問，係咁問。咁簡單講，有液壓嘅成分嘅，佢都係有彈弓嘅，佢都係可調式嘅。得意嘅地方咧就係每一支避震筒入邊咧都包含一組摩打，而一組摩打入邊咧就駁住兩個，一個咧就控制伸，一個控制縮嘅齒輪組合啦。呢兩樣嘢咧就駁住咩咧？駁住一支好似螺絲粉咁嘅拉桿啊！呢支拉桿就即係傳統嗰個避震芯嗰支桿啦，但係有螺旋紋嘅。咁得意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主動地控制呢支吸震筒嘅伸同縮。每一支避震筒咧都係獨立嘅調控，可以自主地去控制佢伸或者縮幾多啦。咁因為呢樣嘢咧，4個轆都係分離晒，冇關聯嘅，所以呢架車咧係唔需要 anti-roll bar 嘅。呢套系統咧就係由 Multimatic 嘅加拿大公司同 Ferrari 合作研發啦。咁簡單講，佢即係咩嘢咧？就係一個有摩打嘅避震器，駁住支有螺旋紋嘅避震芯，主動地控制呢支避震芯嘅行程啦、速度啦、軟硬啦、反應啦。咁再簡單講，即係咩咧？無時無刻去令到呢架車平衡
咯。咁我剛才其實我都揸過，佢個效果係非常之神奇。你喺猛速起油啦、剎 brake 啦、轉啲 tight corner 嘅時候咧，你發覺依架車前後俯仰、左右傾側咧都係特別少，而喺舒服嘅時候咧，佢係絕頂嘅舒服。我甚至覺得佢擺落一架勞萊度咧都得添。而佢硬起上嚟嘅時咧，亦都冇傳統咁硬。你唔會有啲入心入肺嘅跳動傳到你嘅尾龍骨度，但係架車咧就長期都保持平穩。哇！我覺得偉大發明。呢套系統咧就透過好多 sensor 去監察路面嘅情況啦。咁啊，透過啲感應器咧，咁啊廠方講佢每秒鐘咧可以改變佢嘅行程200次。係咩概念我都唔知道啦。透過呢個 Martino 嘅行車模式咧，咁你 default 咗會有唔同嘅軟硬度嘅 comfort 嘅模式嘅時，梗係 soft 啦。你轉去 sport 嘅時候咧，佢有3個模式嘅，可以係 soft 啦、medium 啦同埋 hard 啦。咁3隻模式喺香港遇着啲農場度會點咧？呢個就要到時先知啦。意大利嘅路面啊，鋪得比香港靚好多嘅。咁啊，繼續無聊嘅時候啊，玩下架車廂先啦。咁啊，中控台咧就係左右平衡嘅設計嚟嘅，咁啊應該都係相信方便左右軚生產啦。咁啊，同以往嘅拉里唔同啦，咁中間咧就多咗一個控制中心。你撳一撳個三角形咧，呢個波柄咧就會彈出嚟，好似啲 Jaguar 啊、Land Rover 咁嘅。有啲咩玩咧？主要咧都係冷氣嘅控制啦，咁仲可以切換到去座椅嘅使用模式啦，包括呢個冷暖凳啦、按摩添喎，哇幾好喎，夠唔夠力啊？中間嘅面前咧就係一個俾乘客睇嘅屏幕啦。咁過往嘅拉里型號都有，我相信呢個都係 option 嚟嘅。但係個面積咧就係歷嚟最大啦。咁啊一樣可以睇到行車嘅狀況啦、G-force 啦、胎壓啦、凳啦、冷氣啦、音響啦，哇仲可以進入呢個 Burmester 嘅音響系統嗰度玩。咁依架車嘅音響系統咧，亦都係值得一提嘅。咁係第一次同呢個德國 high-end 品牌 Burmester 合作嘅。咁都好奇怪，一個德國嘅音響品牌同一個意大利嘅汽車公司合作，點解呢？咁但係無論如何 ，Burmester 咧就係肯定係好聲嘅嘢。原裝每一架 Purosangue 咧入邊咧已經包含咗21隻喇叭加一個 subwoofer， 成個系統咧就係1400瓦行 AB 加 D class 啦。用嘅高音咧，亦都係一套履帶嘅高音，甚少喺車度會用到咁高級嘅單元。我哋亦都參觀咗一個迷你嘅 Alcantara 介紹啦。講到依架車用嘅 Alcantara 同一般嘅 Alcantara 有少少唔同嘅，佢都係 Polyester， 咁但係咧佢係由一啲塑膠水樽 recycle 做出嚟嘅嗱，個觸感咧係非常之幼滑嘅，可以因應唔同嘅顧客調配任何嘅顏色。點都得啊！咁高級嘢嚟嘅。咁喺試車之前咧，都有個職員咧，咁啊係咁講晒成架 Purosangue 有啲咩 function 啊，點樣用啊。咁我同阿 Edmond 咧都係其實對於拉里嘅操作都係好熟噶啦。咁但係咧廠方咧就話佢改良過啦，啲軚盤又改良過，儀錶又改良過。咁啊我哋異口同聲都發覺冇以前咁好用。Edmond 你覺得係咪啊？多咗好多掣，同埋啲嘢咧搭埋咧，你要穩啦。咁係好定唔好咧？即係好簡單，譬如我同 Edmond 都好唔中意嘅，就係佢嗰個兩邊倒後鏡咧，用輕觸式咧，其實唔係咁就手嘅。你又要望住個鏡，你又要摸緊嘅輕觸式，你都唔知摸緊上定下。再加上啦，佢行緊車咧係唔喐添啊。咁另一個咧都唔知叫進步定退步喎。Purosangue 咧原裝咧係冇導航嘅喎，廠方話你哋有電話㗎嘛？而家我哋啲車已經對應晒 Apple CarPlay 同 Android Auto 啦，仲要無線嘅添，咁啊唔使搞 navigation 啦，你自己用咩 navigation 都得啦，都啱嘅。咁我哋過往有去拉里出 trip 嘅經驗都知佢啲 navigation 咧係順過。終於都坐入咗呢個史上最闊落嘅法拉利後座啦！以前嘅後座都領教過不少啦，即係 Portofino M 啊、
California 嗰啲啊，唔係人坐嘅添啦。咁 FF 啊、Lusso 啊嗰啲，坦白講都唔係人坐嘅。咁剛才介紹過點樣喺出邊開門啦，咁入到嚟點樣閂門呢？咁 B 處呢有個掣嘅，咁你長 hold 呢度門呢就會自動關埋。動作都幾快嘅。咁我坐咗入去，我又點樣走呢？呢個門把度呢有另一個掣，撳住佢，道門呢就會輕輕褪開咗，但係佢唔會完全開晒，因為佢都要避免有障礙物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你就要拱出去啦，咁就可以出到去嘅啦。唔好講笑，我又入翻嚟啦。繼續講下呢個後座先。正如廠方所講啦，Purosangue 咧就唔係 SUV， 咁我都唔會用 SUV 嗰個稱去稱呢架車嘅後座嘅，即係話俾你聽，闊過 Corolla、闊過 Bentayga 就呃你嘅。咁第一個坐落去嘅感覺呢 legroom 咧出奇地 OK 喎，真係 OK 喎，有少少頂頭嘅，但我隻腳咧都可以攝到落前座底啦。咁四驅嘅關係，佢真係中間有條軸喺度咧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中間呢份嘢咧都幾大份嘅。咁佢都唔坐人㗎啦，所以係後邊就坐兩個人嘅啫。成架座椅嗰個硬淨度咧係比我預期嘅高嘅，同埋咧都非常之包身喎。劈車嗰時咧，做後座乘客嗰個人咧就唔會飛嚟飛去啦。咁豪華設備係多嘅。咁頭先講咗有 Burmester 音響啦，咁對應每一個座位㗎啦已經。咁頭頂咧有塊天幕嘅，呢塊天幕咧就冇簾用嘅，但係可以撳個掣咧就可以掂暗佢嘅。希望佢可以頂得到香港嘅猛烈太陽啦。咁仲有啲咩嘢咧？我而家呢張凳咧都有一啲電動嘅調校嘅，同前座一樣啦。中間有一個波柄嘅旋鈕啦，咁可以控制冷氣凳啊，同埋個簾啦。有冷氣出風口啦。咁打開個手枕呢，亦都有無線叉電同 Type C 嘅插頭嘅。哇 ，Edmund 而家係咩 mode 啊？而家係 Comfort Mode。哇，都幾神奇喎！從來未坐過一架拉里係咁穩定。我哋今日呢架車咧用咗23寸嘅雪胎啦，咁理論上會嘈啲喎，但係實際傳入車廂咧就一啲都唔過分喎。咁而家睇下個轉數咧，2000零轉嘅啫喎。後邊會聽到明顯嘅排氣喉聲嘅，但係都唔嚴重嘅。咁而家喺 Comfort Mode 嘅情況下咧，作為 Purosangue 嘅乘客咧，喺個山路度掟嚟掟去咧，感覺好神奇。佢軟嘅，但係又唔係腍嘅喎。呢種柔軟呢，有啲韌性，有啲質感。佢最神奇嘅地方呢，就係我個背脊呢，又 feel 唔到路面嘅蹬。而家車而家側緊有一個右彎入邊呢，個車呢又出奇冇側嘅喎。依架係一架你買咗都唔會俾人投訴嘅法拉利咯，因為佢喺嗰個空間上邊，佢喺嗰個乘坐質感上邊呢係史上最高喎，即係擺落去其他車上邊同級嘅對手都坦白講冇佢咁舒服。呢套避震真係做到嘢。喂，試下轉個硬嘅避震睇下後座會點。Sport 啊！而家係轉咗 Sport， 用個屎忽感應下先。你會感覺到嗰個懸掛嘅行程呢會短咗好多嘅。但係呢種短呢，亦都唔帶跳動嘅喎，一樣唔會覺得有一啲好明顯嘅震動打入去你個尾龍骨同個 pat pat 度。我相信如果你係一個怕暈車浪嘅乘客呢，你坐住架 Purosangue 呢，保證冇，因為呢架車呢唔存在傾側嘅。而呢種唔存在傾側呢，就唔同一啲同級嘅對手用電子避震、用主動嘅防傾桿嗰種咁自然嘅違背物理現象嘅抗傾能。呢架車呢係充滿電子味道，但係佢喺行車嘅反應上邊呢，好流麗、好自然。哇，好神奇喎！咁好多人會擔心呢，坐呢啲咁嘅4門 SUV 呢，會有一個後座嘅幽閉恐懼症。呢架車冇嘅，相比同級對手呢，我喺後座睇到嘅嘢呢，唔會影響太多視線。
而個側窗咧夠大，哇，仲可以落晒嘅添喎，仲有啲豪華設備嘅，咁面前有個冷氣出風口啦 ，B 柱亦都有個冷氣出風口啦，哇，連我側邊咧都包晒 carbon， 高級嘅。咁問題我哋今日坐緊呢架咧係一架全黑嘅皮籠啦，咁可能啲廠方都擔心，哇，係咁俾人試整污糟晒啊，點算呢？咁黑色就穩陣啲，但係黑色呢就唔係襯呢架車咯。我見過好多其他唔同嘅顏色嘅示範，都遠比黑色好啊。就算要加錢嘅話呢，我都會俾啊。測試完啦，肯定瞓到覺，舒服嘅舒服嘅，闊多少少，再個擁抱感再好啲呢，就 perfect 啦，真係。你幾時見過坐拉里呢？可以有啲咁 chill 嘅坐姿啊？Purosangue 就得咯。爽皮啊！揸咗5分鐘，第一個感覺我而家用緊呢個 comfort 嘅行車模式啦。咁前所未有嘅舒適感喎，喺拉里上邊啊，唔燉喎 V12 唔踩油出奇靜喎。嚟到呢啲咁窄嘅山路咧，第一個感覺咧，我頭先話架車唔係好大部，哇！實情都唔係細㗎，原來啱啱有架泥頭車經過，驚驚。佢除咗佢嘅車好大好闊咧，喺啲窄路上邊咧，始終都會罩忌之外咧，其實真係好好揸。咁啊 Edmund 啊未揸夠嘅，俾我拋佢走嘅啫。咁啊，呢段高速公路咧就等我嚟試啦。咁工程師咧就話：你哋嚟到呢段路咧，你一定要試下佢嗰個點樣控制嗰個路噪啊，嗰啲懸掛噪啊。咦，我而家揸緊講唔講得㗎？呢個車速喺意大利都唔講得㗎喎。喂，咁咧喺呢個車速之下咧，喂，風噪咧遠比我預期嘅低喎。咁但係再上多幾十公里咧。首先會有 engine 聲啦，因為我 kick down 嘅 engine 啦，但係風噪咧都仍然控制到係一個好合理嘅水平喎。咁而家我用緊 Sport Mode 啦，最硬嘅懸掛啦。頭先我坐喺後邊咧，我已經大讚呢套懸掛不得了。作為揸嗰個咧，你更加體會到呢套懸掛嘅厲害之處。佢最犀利嘅地方咧就係無論你喺乜嘢環境。乜嘢路況、乜嘢車速，佢嘅使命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令到架車平穩，前後俯仰極少，左右傾側極少，總之令到架車永遠保持一個最安穩嘅程度。咁呢個同過往嘅其他氣壓避震啊、主動式避震啊、電子防傾桿啊，係截然不同嘅。即係大家都會諗到Purosangue 嘅對手 Urus 啦，我哋近期試咗嘅 Performante 啦，其實大家咧喺彎上邊咧嗰個身手咧都係咁了得㗎啦，但係 Urus 咧就係嗰種你剎個彎度，哇！你剎得入㗎，但係你明顯咧係感覺到咧架車咧係有傾側嘅傾向，電子嘢去抗衡嘅，你 feel 到兩樣嘢之間咧喺度互相角力嘅，但係嚟到 Purosangue 換咗依套主動式嘅懸掛系統，冇咗呢個防傾桿咧，又係另一樣嘢喎。你同樣嘅速度，入一個彎入邊，你會覺得呢架車咧，哇，點解唔側嘅喂？哇，點解成架車四平八穩嘅？你明知佢係好多電子係幫緊你手，但係你唔覺佢出手。我覺得拉里近期最犀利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有好多好先進嘅電子設備，好多好先進嘅機械科技擺晒落架車度，去輔助一個駕駛者點樣去快。但係咧，佢往往佢出咗手咧，你唔需要同佢講多謝，跟住佢已經走咗去㗎啦。神不知鬼不覺，勁！試下啲 V12 真 V12嘅聲先。都係 V12嘅聲嚟嘅。不過你話純粹講加速力呢，咁依0至100 3.3秒嘅感覺呢，同812呢就完全唔同嘅，因為我哋大家都而家坐得高咗啦，咁你視野高咗，你嘅體感呢亦都會有少少影響嘅。再加上啦，架車超過2噸1啦，咁你要擁喐佢呢，嗰個實際上嘅 mass 咧依然喺度嘅，咁你會感覺到嗰個衝刺力係冇812咁勁嘅，但係都係好勁咯。試多下先。哦
即係好明顯咧，你會 feel 到我軚盤嗰間轉波燈咧係冇812彈得咁癲嘅，但係都係遇神殺神嘅。咁喺試呢架車之前咧，我完全冇懷疑過呢架車嘅性能㗎啦。法拉利做一架跑車一定得㗎啦。咁多咗2道門，多咗2個後座，咁個駕駛感同以前 Lusso 啊、FF 啊好唔同。以前嗰啲部分嘅型號有4驅咧，嗰個4驅咧齋上嚟咧好得意嘅，即係你需要 traction 嘅時候咧，個前軸咧先至幫手，而嗰個幫手咧幾突兀嘅個感覺。嚟到依架車咧行真正嘅4驅咧，咁呢個問題已經冇啦。另一個咧我好喜出望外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嗰個 ride comfort， 即係我哋而家一轉用 comfort 避震嘅時候，你從來我冇試過，咦可以揸住一架拉里係咁冇壓力，可以真係聽歌，可以同阿 Edmond 傾偈，你唔需要擔心死啦呢度會唔會刮底啊，唔需要嘅。好輕鬆，可以好享受駕駛，一家人喺度歡天喜地喺度傾下偈，呢啲係過往拉里做唔到嘅。大部分情況下，engine聲都會好傳入個車廂啦。喺今次嘅試駕入邊呢，即係我都幾體會到拉里今次係認真做，真係堅啊嚟料喎！呢架車高性能嘅4門4座跑車嚟講呢，呢部車咧的而且確係我試過覺得評價最高嘅一部。咁所謂嘅其他對手真係要好好咁樣努力挑戰呢個強人啊！好多人咧都買架跑車，喂死搭油門踩個油門就係爽啊！但係新世代嘅拉里咧用咗啲 brake by wire 嘅制動踏板啦，你踩落去實際係一個信號嚟嘅啫，但係佢嗰個 brake 個腳感啦、剎車時間啦、行程啦、反應啦，你要踩過先明白咯。即係當人人都以為啊踩油係爽，其實喺拉里嘅世界咧，踩 brake 都係享受咯。咁一架咁高享受嘅車，自然係要有啲代價啦。咁香港嘅定價咧就680幾萬起啦，未計 option 啦，咁連埋啲 option，我諗你加到齊嘅話，我諗 Edmond 啊8球都不是夢啊！我同你都應該唔會明白呢個世界消費8球買嘅車係咩感覺嘅，但係依架車早已有無數嘅富豪懂得去欣賞佢。全球嘅配額咧都非常之緊張，咁據聞咧而家訂車嘅話咧，等年半咧都走唔甩㗎啦。咁香港幾時會實際交車呢？亦都係未知嘅。咁等下啦，有錢人等得嘅，我哋啲窮鬼唔等得啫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啊到呢度啦，咁啊又要交翻俾 Edmond 揸啦。我一陣會再揸，呢架車真係冇得傾。中意我哋嘅記得 subscribe 啊，撳埋鈴鈴啦。下次再有出片同大家分享，拜拜。以高性能 SUV 啊，佢唔係叫 SUV。咦，你而家咩毛啊？你而家係 Sport 啊，老細。Sport。咁除咗佢手車比我差少少都係好之外啦嚇，講唔講得㗎？呢個車速喺意大利都唔講得㗎喎。都得嘅，而家買一樣。哇！你咁樣爆出嚟，